當你嘅 body fat percentage 已經多過32% 以上咧，咁你就要開始留意下身體健康啦。我哋永遠都係睇自己嘅體態行先嘅，絕對唔可以俾個數字綁住我哋自己個人。今日就講下女仔到底要保持幾多 percent 嘅體脂率先至可以係凹凸有致、健康又有線條呢？咁其實咧，我一般咧都會 suggest 我嘅學生啦 keep 住喺20去到25% 嘅體脂啦，頂盡都係20嘅啫，冇得再低嘅啦。咁樣咧，你就會係睇落好 muscular 啦，有線條啦，有前有後，凹凸有致啦，做到大家想要嘅效果。一般嚟講咧，真係唔可以低過20%嘅，因為一旦低過20%咧，就會有荷爾蒙失調啦，會將我哋生育嘅功能 turn off 咗啦，我哋唔嚟 M 啦，亦都會甩頭髮啦、面黃啦、營養不良啦，同埋骨質疏鬆嘅問題出現㗎。咁所以頂盡去到瘦到20%咧，就唔好再繼續瘦落去啦。但係咧，大部分嘅女仔咧，一般唔做運動或者少少輕量運動嘅女仔，around 25去到30%嘅體脂嘅，佢哋會係好均稱啦，但係咧訓練痕跡啊、訓練嘅線條咧就比較模糊。當你個 body fat percentage 咧去到多過32%，即係超過咗32%嘅朋友咧，就要開始留意你嘅身體健康啦，因為有機會咧係會有三高啦、有代謝疾病啦，亦都會有荷爾蒙失衡嘅情況出現㗎。咁所以咧，每一個唔同 percentage 都有佢哋要注意嘅地方。如果你同我講你想你個身形好精實啦、有腹肌咧，你就 keep 喺20去到22%嘅體脂。咁如果你想有微微肉感、性感又健康嘅，就 stay 喺呢個24去到26%啦。但係咧到最後都係想同大家講啊，我哋嘅體態啊係比起數字更加重要㗎，要健康同埋可以維持落去先係王道啊嘛。我哋咧一定要 keep 住影相啦、照鏡啦，透過望住自己嘅體態就會知道到底而家呢個身形係健康啦定係唔健康，係瘦啊定係 muscular 咧。最重要啊，健身最重要啊，就係要提升我哋肌肉量啦，要提升我哋嘅肌肉緊緻度啦，提升我哋嘅身體代謝啦，咁樣先至係玩得長久啊嘛。就咁。